大家好，我是 Wilson。 在今天开始之前呢，我就想跟大家重温一下我所讲过的移民签证，包括这个第二集的独立技术移民签证编号是189。这种签证是最高规格的签证的，持有人是不限住在任何地方做任何工作。当这个持有人住了4年之后，他是可以申请入籍的。由于这么方便，所有人都会涌去 Sydney、Melbourne 的地方住，咁呢個係有違澳洲政府咧去收移民嗰個目的嘅，因為佢咧最主要就係想啲移民咧去幫助佢一啲較為落後啲嘅地區去發展，咁就衍生咗呢個第三集嘅偏遠地區嘅技術臨時簽證，係一個 provisional visa。咁呢個 number 咧就係491，咁個 visa 咧佢一發俾你嘅時候咧就係5年。咁但係其實唔使住足5年嘅，只要咧如果你喺3年裏面係連續咧都係有工作。而個工作符合咗佢嗰個要求嘅話，包括嗰個薪金要求咧，咁、那個持證人咧係可以申請咧一個 upgrade 版嘅，就係偏遠地區嘅技術移民簽證嚇，嗰、那個臨時兩個字 Miller 啦，咁呢個 number 咧係191。如果佢真係攞到呢個191咧，佢只要住多1年咧，咁啊總共加埋咧先頭嗰3年咧，咁啊4年，咁呢個當事人咧就可以咧申請入籍噶啦。即係同呢個189嗰條路徑都係一樣嘅，大家都係4年。咁另外咧，第四集咧我就講咗呢個投資移民簽證嘅。咁投資移民同第二、第三集個最主要分別咧，就係第二、第三集嗰啲咧係有年齡限制噶嘛。咁如果有啲人咧佢已經 over 咗45歲，咁係咪冇行咧？咁基本上咧，佢如果想移民咧就難啲噶啦。咁就要去呢個188呢條路徑嘅，呢個係第四集。咁如果有啲年青人咧，佢嗰個分數咧又冇第二、第三集嗰啲咁高啊，咁佢仲有冇計咧？咁呢個就係去到第52集所講嘅臨時技術簽證啦，482。對香港人嚟講咧，呢種簽證咧就一發就發5年嘅。咁政府咧就話咧，5年之後咧係有途徑咧係可以申請做 PR 嘅嚇，咁1年 PR 咧就可以申請呢個入籍。咁呢個有途徑嘅簽證咧，仲未研發。咁第52集我就唔單止講呢個482啦，我就講到呢個485嘅畢業生簽證咧，一樣係5年嘅。咁5年之後咧，就係可以申請呢個 PR。咁住滿1年之後咧，就可以申請呢個 citizen 嘅。咁大家咧就唔好睇少呢個臨時技術簽證同埋呢個畢業生簽證喎，因為咧佢係可以申請呢個第三集嘅偏遠地區技術移民簽證嘅。咁行嗰條路咧，時間會更加短嘅，呢個我容後再講啦。好啦，咁如果有啲人咧，本身已經喺某個州份咧係揾到呢個工作，而佢嘅僱主咧又願意咧向嗰個州份咧係提名佢嘅，咁呢個人咧就可以申請一種簽證咧，就叫做州份嘅提名簽證啊。呢個州份提名簽證有兩種嘅，一種咧係直接攞到呢個 PR 嘅，個編號咧就190，咁攞到呢個簽證嘅要求當然會高啲啦。咁另外一種咧係低檔啲嘅咧，就係州份嘅臨時技術簽證啊，咁個 number 咧就叫491。咁今集我又同大家講啲咩嘢咧？好，第一點咧就係呢個2020到2021年呢個財政年度裏面咧，佢個職業清單就已經公布咗出嚟啦。究竟每一個行業啊，佢嗰個 quota 嘅上限係幾多咧？第二點咧就話喺整份嘅職業清單裏面咧，究竟邊幾個行業咧係被 pick up 咗出嚟咧，係有配額分配咧？第三點咧就會同大家講講咧，呢個州份提名嘅技術簽證啊，491同190啊，究竟佢成個申請流程係點樣樣咧？咁我係會用一個動畫形式同大家講嘅。咁第四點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咧，每個州份現時嘅準備情況。咁第五點咧就直接踩入去呢個 Canberra 嘅州份提名簽證裏邊咧，睇睇佢嘅真正要求係點樣樣。好，我哋先嚟睇呢個聯邦政府嘅職業清單啦。呢度所講嘅數字咧，其實唔係有 quota 嚟嘅，佢只係話咧每一個行業啊，喺呢個2020到2021年嗰個財政年度裏邊咧，佢嗰個上限咧係幾多？藍色嘅線裏邊就講咗咧，呢個上限咧只係針對呢個獨立技術移民簽證同埋呢個偏遠地區技術移民簽證嘅。咁紅色嘅框框咧就話咧，以下嘅數字咧係唔包括州份提名嘅名額嘅。咁成個職業清單咧，大家可以喺呢個網址度揾到啦。咁我亦會係喺呢個 YouTube 嘅 comments 嗰度咧係寫低嘅。
嗱，呢一幅圖咧，我就將所有嘅行業咧，就係將佢 short 咗由大到細啊。咁大家睇到咧，最受歡迎嘅咧就係當然係啲註冊護士啦。咁第二點咧，中學教師咧，大家就唔好太歡喜住啊。咁因為咧，佢心目中嗰啲嘅老師咧，就係泛英國嘅。咁呢個 table 咧，全部嘅行業咧就有87种啊。咁如果我將佢全部加埋曬咧，我就發覺呢個 occupation ceiling 咧就有成130000几喎啊。咁130000几裏面咧，七月份咧，除咗護士有40个名額係發咗出去之外咧，呢個第二到第十嗰啲全部都係零配額嘅。成個七月份加埋咧，即係600个 quota 咧發咗出去，600个已經包括咗呢個189同491嘅。咁所以大家就睇到咧 ，occupation ceiling 咧就話全年啊嗰個行業裏面咧唔可以多過呢一個。咁實際上啊，呢個130000几个嘅真實嘅數字會係幾多咧？喺呢個2020至2021咧，大約咧就係9372个。咁呢個9372我點樣計出嚟咧？咁樣咁因為咧2019到2020嗰個配額咧，全部咧就係160000。咁呢個獨立技術同埋偏遠地區技術移民簽證咧，兩者加埋咧就係41000几啊。咁喺2020至2021咧，嗰個總配額咧，政府就話咧會由160000咧減到去36000啊。咁所以如果用呢個比例咧，呢個上面紅色框住嗰啲技術移民簽證咧，就應該係得翻9300几嘅啫。咁所以呢個技術清單仲有冇意義咧？係有嘅。佢最主要俾大家睇咧，就話你所屬嘅行業咧係咪 on the list？ 如果唔係 on the list 咧，直情你係想報嘅機會都冇嘅。好啦，咁七月份嘅真正配額係點樣樣咧？咁呢幅圖同大家睇啦。咁啊，呢個淺咖啡色 highlight 咗嗰啲咧，全部同醫療有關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大家睇到第一行啦。Civil Engineering 咧就有成141个，仲多个护士喎。咁点解咧？咁原因咧就是澳洲目前咧系做紧好多嘅大型建设啦吓，基本上政府系 spend 咗好多钱喺 infrastructure 里边。咁所以咧，喺工程嗰边咧，佢系真系需要好多人嘅。Even though咧现时嘅经济系麻麻地，呢度加埋咧就系600人。咁一个月600，如果大家用一个平均数啦，我当12个月，咁啊7200啦。咁所以7200咧就同先头我所讲嘅9372咧个 magnitude 咧系大同小异。咁政府整嘅 occupation ceiling 嚟做咩嘢咧？就话佢每个月啦，就好似点菜咁样咧，根据当时嘅需要咧，就拣几个行业出嚟，然后咧就派几个 quota 咁样。所以唔一定个月都600，可能有个月咧就会系1000，某个月可能系300咁样。咁對大家嚟講咧，最主要就係話盡自己嘅能力報咗啦嚇。咁有幾時 pick up 你咧，就係唔知嘅。咁由於咧經呢個聯邦政府咧嗰種嘅申請咧係咁被動式嘅，所以好多人咧就會揀咧呢個州份提名嘅方式啦。咁啊，州份提名咧一樣係有呢個獨立技術簽證同埋呢個偏遠地區技術簽證嘅嚇。咁 number 咧就先頭所講嘅190同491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同大家睇一個動畫，咁就係由維多利亞省政府咧所做嘅，就係講到咧點樣申請呢個州份提名簽證，無論係190又好，呢個491又好。雖然我咧係由呢個維省嗰度咧攞出嚟啦，咁但係個原理咧係完全咧係可以 apply 喺其他嘅州份嘅。好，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嘅情況係點樣。我哋會先講呢個190簽證嘅。John 想申請呢個190簽證啦，咁佢要做咧就話去到嗰個州政府嘅網頁裏邊咧，就係睇睇咧自己嗰個職業喺咩佢嘅職業清單裏邊啦，同埋睇睇自己嘅條件符唔符合啦。咁熒幕所顯示咧就維省嘅網址，咁唔同嘅州份咧有佢自己相對嘅網址嘅，咁喺陣嘅 slide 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噶啦。咁喺呢個例子裏邊咧 ，John 咧就會入到去維省嗰個網址。裏面就提到咧，佢需要係點樣去做嗰個 skills 嘅 assessment 啦，佢個年紀咧係咪細過45岁啦，個英文方面嘅條件啦，唔同嘅行業啦，喺個職業清單裏面咧就已經講咗個英語要求，而係需要達到邊一度嘅，佢嘅工作經驗啦，同埋咧佢係咪願意住喺佢所申請嘅嗰個省份裏面。好啦，當阿 John 咧去發覺佢嘅條件咧全部符合曬咧。佢就做呢個正式申請啦，咁佢就去到呢個聯邦政府嘅網頁裏邊咧，叫做 Skills Lab。咁啊，佢跟嗰個指示咧，就係一項一項咁樣去揀啦，同埋喺個簽證裏邊咧，
佢會講埋咧邊一個 stay 咧係會 nominate 佢嘅。咁當阿 John 喺呢個 Skills Lab 裏邊申請完曬之後咧，佢就翻翻去嗰個州份政府個網頁裏邊咧，去再申請多一次嘅。申請嘅時候，當然佢所填嘅資料咧，就同先頭喺 Skills Lab 裏邊所填嘅一模一樣啦。咁當阿 John 一切辦好之後咧，咁七日之後咧，佢就會收到呢個州政府俾一個 reference， 就話呢個申請編號係幾多。咁如果係成功嘅話咧，咁十二禮拜之後咧，就會收到咧州政府所發俾你嘅通知書嘅。咁呢個通知書裏邊咧，就會教咗佢咧點樣咧翻翻去呢個聯邦政府嘅 Skills Lab 呢個網站裏邊咧，再一次咧補充翻呢個資料啦，就話俾呢個網站知咧，佢已經攞到州份嘅提名啊，詳細嘅資料係點點點咁樣。好啦，咁接住落嚟就講呢個四九一嘅簽證，偏遠地區嘅技術移民。咁如果用維省嚟做例子咧，即係話咧，佢就要住喺 Melbourne 以外嘅地區啦。好啦，咁我哋今次嗰個主人翁咧就係 Mary 啦。咁佢同阿 John 一樣啦，都係要先喺所屬嘅州份裏邊咧 check 出佢自己嗰個情況咧，符唔符合嗰個州份所要求嘅條件啦。今次嘅 checking 同先頭差唔多嘅，但係咧就多咗一樣咧，就係咧佢係咪喺呢個所屬嘅州份咧已經係揾到工作。咁對於呢個工作嘅要求咧，就係需要係一份 permanent job 嘅。每個禮拜唔可以少過20小時啦。這個工作需要在個職業清單上面榜上有名啦。當 Mary 發覺咧，佢已經符合所有條件之後咧，佢就正式咧就走入去呢個聯邦政府個 Skills Lab 嗰個網站裏邊咧申請。咁申請完之後咧，佢照個分配個州份咧去攞佢哋嘅提名啦。喺申請過程裏邊咧，佢又需要輸入正確嘅 visa 裏邊嘅。咁一樣啦，咁喺 check 之後咧，佢就會收到呢個申請嘅 reference。咁啊，再過咗12個禮拜之後咧，如果係成功嘅話咧，佢就會收到通知書。咁啊，攞到呢個通知書之後咧，一樣咧，佢將呢啲資料咧，根據指示咧，就輸入翻去呢個聯邦政府嘅網站裏邊，去完成佢嘅申請啦。好，先頭我哋睇完個動畫啦，咁依家咧就話俾大家知咧，唔同嘅州份佢個網址。咁大家嗰個要求咧係有參差嘅。咁其實依家每個州份開放嘅情況係點樣咧？咁由於依家係 COVID-19 時代，咁所以好多州份咧就封曬呢啲 application 嘅。咁不過咧，依家就陸續開翻啦。咁啊 ，South Australia 咧就喺個網站裏邊咧就話好快佢就會公布。咁而 ACT Canberra 咧剛剛咧就公布咗佢自己嘅職業清單，同埋咧每一個行業咧佢所接受嘅 quota 係幾多。咁佢今次嘅公布咧就話佢嘅申請咧只係接受已經喺 Canberra 居住嘅人啊，對所有海外嘅申請咧就完全拒絕嘅。咁係咪絕望咧？咁啊，其實就唔係嘅。基本上咧，一個 shortcut 咧就係知我呢個臨時技術簽證是八二入咗去先咯，然後再申請啦。咁下一張 slide 我哋會講咧係點行呢個途徑嘅。咁喺八月份咧 ，Canberra 就發咗26個呢個482嘅臨時技術簽證，同埋咧145個呢啲咁嘅技術移民 nomination 嘅簽證。成個嘅 Canberra 嘅職業清單咧就可以睇我呢個網址，同埋喺 YouTube 嘅 comment 裏邊我都會寫低嘅。好啦，咁至於呢個 Canberra 嘅臨時技術簽證嘅要求係點咧？咁第一點咧就話喺申請嗰剎那咧，這個當事人已經喺 Canberra 住咗3個月啦。咁第二點係關鍵嘅，咁 Ida 咧喺嗰個職業咧就喺呢個 Canberra 自己嘅 Critical Skills List 裏邊，又或者咧佢本身咧就係一個482簽證嘅持有人啊，咁佢係服侍緊呢個 Canberra 嘅僱主嘅，咁佢呢個 Canberra 已經工作咗起碼3個月噶啦，每個禮拜嘅時間咧就係唔少得個20小時，咁呢一份 job 咧定係一個pay job 嚟嘅嚇，即係唔可以係義工啊，唔可以係 intern 啊嗰啲咁嘅嘢嘅。咁仲有咧就話申請人咧喺申請嗰一剎那咧，佢本身個482簽證咧，起碼仲有12個月嘅 validity 嘅，即係你唔可以咧呢頭到期嘅時候嗰頭咧你就要申請呢個491，咁咪唔得嘅。咁至於咧 Canberra 嘅190簽證又點咧？咁啊更加係嚴格少少啦。就話當事人咧，佢咧就起碼要喺 Canberra 咧就已經住咗6個月噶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話佢嗰個嘅職業咧就需要喺呢個 Canberra 嘅 Critical Skills List 裏邊啦，或者咧就話如果係482簽證嘅持有人咧，佢已經咧服侍咗呢個 Canberra 僱主咧 at least 6 months 嘅。咁而佢嘅工作咧每個禮拜咧就要求多啲啦，
係唔可以少得個35個鐘嘅，就一定要係一個 full time job 嘅，唔可以個人工當然又係一定要唔少得個 market rate 啦。啊，義工係唔計嘅。咁同樣咧，就係話申請人喺申請呢個2019年嗰一剎那咧，佢手頭嘅簽證咧係起碼仲要有12個月嘅 validity 嘅。咁呢張 slide 咧，我亦即管俾大家睇睇咧 ，Canberra 喺8月份啊已經接收嘅行業係邊幾樣啦。咁同埋咧，唔同嘅行業佢所收嘅分數係幾多？咁起碼俾大家有個 idea 咧，睇到咧自己嘅職業係咪上榜啦？咁一樣 for sure 咧就係2544啦，呢個 register list 啦啊。咁基本上每個州份、每個政府都一定收噶啦。好啦，咁今日就同大家睇咗唔同嘅簽證。咁似乎咧最容易嘅就係呢個482嘅臨時技術簽證啊，一批就批5年。5年之後咧，就係加多一年 PR 咧，咁你可以申請入籍。咁啊，喺唔同嘅州份裏邊咧，居住咗3個月至半年之後咧，你可以申請呢個偏遠地區嘅技術臨時簽證。咁如果你喺呢個簽證裏邊住咗3年嘅話咧，你一樣可以申請 PR 啦。1年之後你又可以入籍。咁如果你係本事嘅話咧，你直接申請呢個州份提名嘅獨立技術移民簽證咧，即刻就可以攞到 PR。咁當然啦，對於更加叻嘅人嚟講，佢就一步到位就可以申請呢個189嘅獨立技術移民簽證啦。咁如果對於嗰啲超過45歲嘅人咧，咁冇辦法啦，就要申請呢個188嘅商業投資移民啦。咁188裏邊咧，仲有 A、B、C、D、E 5種嘅詳細嘅資料咧，咁我第4集就講咗啦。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希望呢啲資料咧能夠幫到大家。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